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e 啊。多謝大家翻嚟呢一個 channel 啦。好開心又可以同大家 share 我最近嘅一啲諗法啊，或者一啲專業嘅一啲意見啦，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嘅。今日咧我嘅 topic 咧就係日日俾老細鬧，壓力爆煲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可以即刻舒緩到咧？咁樣點解會有呢一個 topic 咧？係因為好多揾我嘅揾工仔咧，其實都面對好大嘅壓力啦。咁我特別係見到一啲咧做咗好耐嘅揾工仔咧，其實佢係好 loyal to 嗰間公司嘅，即係好多係做咗好多年啊。咁但係咧最近因為個 market 唔係咁好啦，老細係俾咗好大嘅壓力佢哋嘅，咁所以咧就嚟去到個臨界點，咁唔知應該點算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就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嘅一啲經驗啦。咁我亦都咧好多謝我嘅同事們，咁因為我嘅同事咧其實大家都好叻嘅，係 from 唔同嘅 industry 啦，好機緣巧合，真係有機會可以同呢一班咁好嘅同事去 work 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有時會問下佢哋啊，其實喺以前你哋嘅公司有冇遇過呢一啲情況咧？你哋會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嘅一位比較資深啲嘅同事咧，佢都分享咗一啲意見啊，或者係一啲諗法啦，咁我都想即係藉住我今日呢一個 podcast 咧，去 share 俾大家嘅。日日俾老細鬧啦，咁其實我哋應該點樣做咧？真係好大壓力噶嘛，同埋俾人鬧喎，係咪先？係啦，第一樣嘢咧，其實我嘅資深同事咧，佢分享嘅咧就係首先咧檢討下係咪自己嘅問題先。係啦，即係所有我哋要去諗嘅嘢咧，其實第一樣嘢唔好諗咗人哋唔好定係點樣先，因為人哋唔好，我哋未必改變到，但係我哋可以改變到自己嘅心態啊咁樣。咁所以第一樣嘢咧，檢討下係咪自己嘅問題先，有冇啲乜嘢可以做好啲先。係啦，咁如果你發現，原來真係自己咁啱，真係做得唔係咁好喎，或者係有啲嘢成日都出錯喎，咁咧就諗下，係咩原因令到自己係咁咧？即係咪因為自己本身啦，定一話有一啲procedures 啊或者 policy 轉咗，自己唔係咁清楚而有呢一啲嘅情況發生？咁如果係咧，咁啊努力去改變自己啦，去增值自己啦，去做得好啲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唔係嘅，你覺得佢係好橫蠻無理嘅，咁咧我哋就要喺心態上面去改變，或者去調整啦。我呢一個資深嘅同事咧，佢就教咗一個方法，就係記住要諗咧，最緊要有糧出，係啊。幾唔開心都好啦，出糧嗰一日咧就最開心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有啲嘢就係左耳入右耳出，係啦，唔好 take it personal。咁因為有時老闆鬧人啊，咁都有好多原因嘅，未必係因為你嘅問題嘅，咁可能係嗰一日佢俾個客鬧啊，或者係最近面對好大嘅壓力啊咁樣，咁大家就即係要有阿 Q 精神啦，即係鬧完咁第二日返工當冇嘢啦，或者係快啲過咗去啦，左耳入右耳出。係啦，咁咧另外咧就係呢一個我覺得係再深層次啲嘅，咁因為我呢一個同事佢非常之資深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做得到呢一樣嘢，咁我都見證住佢係真係做得非常好嘅，咁佢就教啦，佢話如果老闆真係成日鬧人或者係咁鬧人嘅，第一樣嘢俾佢哋去發泄咗先，係啊，有時咧，老細咧有一啲咧，佢發泄咗咧，佢都會知道啦。咁或者係佢都有機會同你即係，其實唔關你事嘅，或者同你去講返啊，其實當時點解佢會咁諗啊咁樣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其實作為一個老闆咧，特別係一啲比較嚴峻啲嘅 industry 啦，咁其實個壓力真係好大嘅。咁我哋作為揾工仔咧，要有體恤佢嘅心啦。
係啊，去體諒我哋嘅老細啦，佢哋都面對住好大嘅困難，特別係咧有好多老細其實當自己嘅員工真係嗰啲叫做咩啊？屋企人啊，或者係佢係對員工咧係佢負好大嘅責任嘅。咁有時咧，當佢係背負住咁大嘅責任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好大壓力嘅。係啊，真係有時你見到佢對住你係呢一個樣，佢可能閂埋門，佢喺度喊，好驚出糧唔到俾你。咁其實都係有呢啲情況嘅。咁我自己作為一個獵頭啦，咁我除咗係幫揾工仔去揾工之外咧，我亦都係好多老闆嘅一啲傾訴嘅對象啦。咁而家呢一刻咧，無論係揾工仔又好，公司老闆都好，都係面臨好大嘅壓力嘅。咁所以體恤佢哋啦，咁亦都咧要俾自己一啲me time 啊。咁俾自己冷靜下啦。俾人鬧完，梗係唔開心噶啦。即係我叫你話左耳入右耳出，如果嗰個係我嘅，我可能都會好好唔開心啊，或者係即係好似會好失望咯，對個老細係咪啊？咁所以俾自己冷靜下先。咁我亦都有個同事啦，佢亦都share 啦，就係可以做一啲熄電話嘅活動，俾自己一啲 me time。咁我係好 agree with 佢哋嘅，因為譬如好似我咁啦，我有一啲時間，譬如特別嗰一排咧，我係真係日日都要出去networking 啊，去見人啊，去見客啊。然後知道自己仲有好多樣嘢未做啊，而個心又想做得好好啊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有壓力嘅，咁我都會係熄咗個電話啦，去做一啲我自己中意嘅活動，譬如話睇書啊、冥想啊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緊要，去令到我自己可以充翻電嘅一啲活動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唔同嘅性格，或者你係有唔同嘅充電嘅方法嘅話咧，咁都即係可以按住自己嘅性格又好，自己嘅興趣又好，去揾一啲減壓嘅事情嚟做啦。咁令到自己咧可以快啲去舒緩翻啦，咁樣。咁希望即係大家都覺得，我今日呢一個分享可以令到大家心情會安心啲啦。咁同埋你見到即係你聽到就係我亦都係有即係呢一個經驗啦，而我幾位同事亦都有唔同嘅經驗嘅。咁大家嘅一啲經驗之談啦，咁都 remind 翻我嘅揾工仔們，或者係聽緊呢一個 podcast 嘅大家，一齊去面對呢一個生活上面嘅壓力啦。係啊，你一定係可以過得到嘅。我好相信你哋嘅價值啦，我好相信作為一個人咧，其實我哋係有好大嘅能力咧，有時我哋冇發覺到嘅。係啊，咁我自己另外亦都覺得咧，如果你可以 handle 到呢一樣嘢嘅話咧，其實都證明你嘅 EQ 有翻咁上下。咁如果你有睇我之前嘅 podcast 咧，大家都知道 EQ 係好緊要嘅，即係我哋點樣喺職場上面可以去上去咧，個 EQ 係非常非常緊要，係 even 緊要過 IQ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多啲關於 EQ 嘅，可以重溫翻我之前嗰一個 podcast 啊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如果真係壓力大到爆晒煲，或者係已經影響到你嘅身心靈嘅話咧，咁你都要諗一諗，其實我要繼續去受呢一個氣啊，定一話其實我都可以有一個選擇去揾一份啱嘅工嘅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頂唔順啦，我想揾工啦，我亦都覺得呢一樣嘢係 completely 嘅 normal 啦，咁亦都係我會好我都好支持嘅。係啊，咁有需要嘅話咧，大家可以揾我做免費 CV 評估啦。咁我可以幫大家睇下你個 CV 有冇需要去執啦。同埋呢一個處境應該點樣 manage 啦。特別係譬如老細如果嗰排唔好老脾嘅，咁你仲同佢講 resign 啊各樣嘢，咁其實可能 trigger 到佢再大啲嘅 emotions。咁所以譬如話我哋去離職嘅時候，都一定要係
好嚟好去啦咁樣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方面係唔係好知道應該點樣做嘅，咁歡迎大家去揾我啦。好，咁多謝大家收聽啦。咁我希望嚟緊都可以有更多嘅分享可以俾到大家啦咁樣。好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好，拜拜。